Miss you family, miss you family, miss you family， 用心的傾聽。You are not alone, you are not alone, you are not alone, that you have Mama. Miss you family, miss you family, miss you family， 用心的傾聽。You are not alone, you are not alone, you are not alone, that you have Mama。楊輝、彩虹、有你同你一齊 Miss You Family， 開心傾家事。飲啖茶，食個包，同你講下家事，傾下心事，一齊閒話家常。好啦，又嚟到我哋閒話家常啦。我係節目主持楊輝。我係尤莉，我係彩虹。大家好啊！大家好，大家好啊！喂，楊輝，今日嘅主題係咩啊？今集嘅主題北方佳麗好之北上娶妻嘅，即係點啊？即係有啲男士覺得北方佳麗好嘅北上娶妻，有啲女士覺得港男唔好北上揾老公啦。其實簡單啲嚟講，即係跨境婚姻，即係大陸同香港啲無論男性同女性啦，都有結婚嘅數字，好似上升咗好多㗎，係嘛？係啊，上升咗好多啊！咁咧，其實咧，而家香港同埋內地嗰個跨境結婚數字咧，就由20年前嘅16000幾宗咧，就上升到而家嘅26000幾宗喎。咁同埋咧，喺香港登記嘅跨境數字，即係跨境嘅結婚數字咧，就由20年之前嘅700幾宗，就去到而家嘅差唔多19000宗咯。咁多啊！咁就真係多咗好多。係啊，今日佔咗香港登記結婚數目嘅38.7%，即係有差唔多40%啊！哇！咁你諗下，即係有咩原因可以令到個即係結婚個數字可以咁上升咁犀利？佔香港即係個比例咁高喎，40%。香港冇女仔咩？香港冇男仔。咁即係要問下啲男仔點睇香港女仔？係咯，聽講又好似話女仔香港女仔多過男仔嘅喎。係啊，多40萬啊嘛。係咯，即係個比例。翻大陸嘅，我應該唔係問下阿楊輝，你係男性嚟噶嘛？問下你北方嘅佳麗有咩咁吸引你先？北方嘅喺亞姐多北方佳麗咧，幾好啊！可能即係我覺得啦，我自己個人覺得就係北方嘅佳麗就比較係啦，溫柔賢淑啲嘅。係咩？咁就可能港女唔好咩？嗲氣嘛。咁即係要問你啊，你覺得港女好唔好？我嗰個 OK 啦。咁唔係好多人都好似你咁噶嘛？即係有啲人咧話港女啊，又呢樣嗰樣，又要個即係拍拖又要個男朋友幫佢拎袋，又做阿四嗰啲咁，可能就覺得港女要求好多。係，所以就特登翻大陸娶老婆啦。咁係咪都要結婚噶啦？揾唔到對象啦，咁去邊度揾呢？最鄰近嘅我哋嘅地方咪就係北望神州啦。係啦，冇錯啦。係喎，你唔係以為組織個家庭求其揀一個係咯，咁一腳咩？喂，但係翻大陸娶老婆，咁個老婆落唔落都係香港噶？係即係住咗冊之後咧，咁大概係5年嘅時間咧，咁就應該即係嘅時間長短咧就因人而異啦，因情況而異啦。咁但係都係差唔多5年嘅時間咧，都會批到落嚟香港噶啦。咁咪要等咯。咁係噶，咁但係起碼都有個機會叫落嚟香港啊嘛，係咪先？咁樣如果港女翻大陸揾老公咁又個老公係噶，一樣噶，亦都係5年嘅，都係5年嘅啊！但係會唔會有啲呢啲數字，即係頭先由你講嗰啲數字咧，會唔會有啲係假結婚咧？假結婚我真係唔清楚喎。其實都有嘅，部分都應該有嘅，咁但係個數字就應該唔大。哦，但係而家應該唔唔會有好多假結婚嘅情況啊嘛，以前就多。而家捉得好嚴啊！係咯，咁但係都會有嘅，我相信依然都會有，咁但係只不過數字應該都唔會咁大咯。咁通常應該係男仔翻去揾女性㗎嘛？
即係揾老婆。報告有冇寫啊？兩樣都有寫嘅。咁咧就男性翻去娶老婆咧，咁就都係多咗成萬宗嘅，即係20年嚟15000幾宗就多到去21888宗。咁女仔翻去揾老公咧，就由675宗就上升到4315宗，即係20年嚟咯。其實兩樣都有㗎，即係多咗好多。男人翻去娶老婆多啲，多好多。咁幾時都係嘅，咁因為香港啲女性其實我哋之前嘅內容都有講過啦，香港啲女性都係三高噶嘛，係啊，咁所以要求就即係有咩啊？學歷高、高學歷、高職位、高收入，咁係三高。所以佢哋眼角高，咁係啦，眼角比較高啲，就揀唔到一個合適嘅結婚人選。咁所以特登就翻大陸。咁但係翻大陸嘅時候，咁你譬如生個仔咁個仔又要喺大陸。咁可能你睇跨境翻學㗎啦。係啊，唔係嘅，有啲會係咩㗎嘛？喺香港生㗎嘛？喺香港生㗎嘛？有啲會。其實我呢份報告都有寫，而家你每一日咧都有超過5000個嘅學生係要跨境翻學嘅。咁無論係中學、小學都好啦，加埋晒就有5000幾個。哇！咁晨早流流要嚟香港排隊翻學。唔係咁跨境翻學嗰啲真係有恒心啊！啲小朋友。跨境翻學嗰啲唔係話單單係即係跨境婚姻造成嘅，咁有啲係大陸住噶嘛，即係有啲阿爸阿媽可能都係香港人，咁但係佢就選擇翻去深圳住，即係因為近上水，即係嗰啲地方啦，咁所以佢個子女都會喺嗰度住啫，即係唔一定係全部都係即係跨境婚姻嚟嘅。哇！咁樣走嚟走去翻學，咁兩個又分隔異地，咁咪好多家庭問題出現咯？會唔會？其實都會㗎，即係。因為好少時間可以接觸到，可能溝通嗰個就比較少啲。